歡迎收聽大學線 Podcast， 我係編輯 Maggie， 我係記者阿朗。今期大學線以宏福苑安置為題，寫咗一篇報道，了解宏福苑居民對安置方案嘅意願。阿朗，你可唔可以講下當初點解會選擇做呢一題？當初知道自己要做政經國際呢條 bit 啦，我就喺度諗，其實宏福苑一嚟就係大學線好似咁耐以嚟都冇做過一個專題嘅報道去跟進宏福苑嘅情況啦，不論係任何方面嘅安置啊或者居民嘅情況都好。咁我就喺度諗，其實宏福苑嘅安置方案好似嗰陣時已經過咗2個幾月，點解好似完全冇聲氣咁樣嘅呢？除咗個問卷之後，咁個問卷又冇任何嘅細節啦。咁其實居民佢哋喺睇完個問卷之後有咩諗法呢？居民最希望嘅安置方案究竟係點嘅呢？咁嗰陣時就選擇咗去做宏福苑居民對於安置方案嘅睇法。我都好想知道多少少，究竟宏福苑嘅居民佢自己經歷緊啲乜嘢，而佢哋係點樣諗嘅呢？咁我就係抱住呢一個心情去做呢一條題啦。咁我哋當初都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揾受訪者啦。咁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當初我哋揾受訪者呢，唔可以話係非常之棘，但亦都唔係一帆風順嘅原因呢，係因為其實我哋一開頭嘅時候真係完全揾唔到 case 嘅。我哋一開頭嘅 approach 呢，就係希望喺唔同嘅 platform， 即係 Facebook 啊、Threads 啊上面都有好多嘅居民係出過嚟講大火之後嘅經歷也好，佢哋依家住緊嘅地方去分享佢哋住緊邊度都好。咁其實零零星星呢，係 keep 住都有人喺度講緊呢一樣嘢。咁我哋不如試下去 DM 佢哋啦。但係出到嚟呢，其實係一個都冇覆到我。係我諗係因為首先喺 Threads 上面去講嘅呢，好多時都係一啲嘅新嘅 account 或者細嘅 account。我哋估計都係宏福苑嘅居民未必希望真實嘅身份俾人知道啦，又或者係佢哋用一個細 account， 佢根本就冇check 過細 account 嘅 DM 嘅 request 咁樣。係咁出到嚟咧 Threads 係冇人覆過我㗎。喺 Facebook 上面呢，因為知道好多嘅 account 都比較多係嗰啲居民常用嘅 account， 咁但係好多時都係喺初步嘅了解完大家嘅身份或者對方嘅經歷，咁居民知道我哋係大學線記者呢，其實佢哋都表示唔係太想去 share 佢哋自己嘅故事。咁呢方面我哋都好明白，係因為始終喺呢一件世紀嘅事件入邊呢，亦都唔係每個人都好希望 share 佢哋自己嘅故事俾咁多人知道。咁所以喺我哋前期嗰方面呢，去揾 case 係有一定嘅壓力。咁去到後面喺我哋好棘嘅時候呢，我哋選擇咗一個 approach， 就係我哋知道呢某啲嘅地方，例如係啟航1331喺啟德站嗰一邊嘅本身係方艙，依家改建咗做一個青年旅社，同埋一笪嘅住嘅地方咁樣。我哋知道咧，佢哋嗰邊收容咗好多宏福苑嘅居民，喺前期嘅時候咧係免費提供宿位同埋3餐咁樣都有提供到。咁我哋就選擇咗入邊去鬧 case 俗稱嘅。咁編輯不如分享下嗰陣時嘅情況啦。我記得我哋一開始入到去啟航嘅時候，其實現場環境係好冷清啦，可能你行咗10幾分鐘都只係會零零星星遇到1-2個人。咁喺呢個好困難嘅時候，我哋就好好彩好幸運咁樣遇到我哋而家嘅第一個 case 林太。咁除咗好多謝即係居民佢哋願意同我哋分享之外，我覺得喺呢個咁比較困難嘅揾 case 過程入面，其實我自己係有唔少嘅得着啦。我原本係一個比較內向嘅人，咁我記得喺以往做街訪嘅時候，其實我係會比較緊張啦，或者內心係會有少少尷尬，或者係
怕會俾人拒絕，或者佢哋會可能有啲比較異樣嘅眼光去看待呢一件事。咁但係喺今次我哋去啟航嗱，其實不論我哋係入咗去啦，定係喺外面穿梭巴士站咁樣逐個逐個揾人問嘅時候，其實呢一個過程係令到我自己係有我自己面對街訪呢樣嘢係心態係會比較平和咗。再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其實我係會比較積極啦，會比較願意去做。咁喺訪問嘅過程入面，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印象比較深刻嘅經歷啦。你又可唔可以分享下？我諗最深刻嘅經歷係我哋有兩個 case 嘅事主，都喺今次呢一場世紀火災入邊，佢哋都有親人係不幸就離世。咁喺佢哋就算係過咗3個月，佢哋去睇翻起呢一件事咧，佢哋嘅情緒咧都係好直接啦，好真實嘅。咁首先係好感謝佢哋對我哋2位記者嘅信任啦，就係佢哋好願意真實咁樣去表露佢哋嘅情緒俾我哋知道，而我哋亦都係好真確咁樣喺我哋採訪入邊去感受到佢哋嘅情緒。咁我好記得就係林太同埋陳小姐喺佢哋分享嘅時候，佢哋都講到好眼濕濕或者係哽咽嘅，但係佢哋又好快咁樣修復翻好佢哋嘅心情，繼續去分享佢哋嘅故事。咁喺佢哋都有好多嘅情緒嘅時候，其實我哋作為訪問嘅嗰一方呢，我哋嘅情緒都一定會受到影響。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聽就係記者要客觀，唔好投入太多嘅情緒。但係喺當下，其實又好難真係完全去抽離嘅。我哋喺嗰一下即係感受過呢一種情緒，先發覺係有一定嘅難度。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嗰陣時你嘅感覺係點嘅呢？好記得喺受訪者佢哋分享自己嘅經歷嘅時候，其實真係講到可能情緒到啦，佢哋係即係你望到佢哋眼濕濕講嘢又有啲哽咽嘅樣嘅時候，我自己嘅情緒啦，都係有受到波及啦，係會有少少難受同埋唔舒服嘅感覺。咁冇錯，好多時都話你要共情受訪者啦，咁先至可以令你更加好咁樣理解佢哋嘅經歷啦，然後你亦都可以更加好咁樣去寫到你嘅文章出嚟。咁但係有時都會好困惑，到底呢一份共情你係要投入幾多程度嘅共情呢，先至可以令到你即係可以寫到一篇客觀中立，而唔好令到篇稿好似變咗宣泄你嘅私人感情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好難去，即係而家啱啱先接觸呢樣嘢嘅我哋啦，好難去解釋。喺我做呢一條題嘅時候，咁我都喺唔同嘅階段都有問過其他行家或者我哋嘅師兄師姐嘅睇法。咁佢哋都有分享到，佢哋當日喺11月26號喺宏福苑做採訪嘅時候，其實嗰份嘅情緒，嗰一個真實嘅感覺係嚟得更加直接。咁喺我哋只不過係面對受訪者去講一次佢嘅經歷呢，嗰個程度又好似冇咁勁，但係嗰一份嘅情緒真係嚟得好直接。我自己嘅
感受就係當下我同佢共情啦，喺共情完之後嘅嗰一下，我都要好快咁樣收拾翻好我嘅情緒，繼續去做嗰個訪問，繼續去問落去。咁喺採訪期間面對呢一啲咁樣嘅咁突如其來嘅情緒嘅時候，你自己係點樣處理啊？咁情緒喺採訪緊嘅嗰一下呢，唯有係好快收拾翻個心情，逼自己收拾翻個心情，先至可以繼續問落去啦。反而係我諗個感受比較大，係之後我聽翻條錄音去寫稿嘅時候，我發覺我聽到佢哋哽咽住咁樣去講佢哋嘅故事嘅時候，我都仲係會聽到眼濕濕。咁可能喺自己一個去聽翻條錄音嘅時候，我反而先會俾我嘅情緒再出翻嚟，或者我再感受多一次嘅情緒，去寫一條稿。而喺我寫稿嘅時候，我都係認為呢一種嘅感受係受訪者好真實嘅其中一個感受，而亦都係因為佢哋有咁樣嘅感受，先至會令到佢哋對於安置嘅方案有咁樣嘅睇法。我認為呢一種嘅感受都係真實嘅一環，咁我都有嘗試去寫到出嚟啦。所以我都有諗過點樣去處理，喺篇稿入邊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嘅情緒。我諗喺成個採訪入邊最深刻嘅感受就係幾個嘅受訪者，佢哋都有各自嘅難關要去處理。但係佢哋好不約而同嘅就係，佢哋都會有一種好倔強嘅正能量 show 到出嚟，係日子都係要咁樣過落去，佢哋都會堅強咁樣過落去。呢一個係我自己最深刻嘅感受。咁喺採訪期間，我哋係的確會接收到嚟自受訪者佢哋唔同嘅情緒啦。咁作為記者啦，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區分理性啦同埋感性之間嘅界限？我覺得可能暫時對於我哋嚟講冇咩經驗嘅，我哋係好難去好成熟咁樣處理到啦。咁但係對於呢個問題，我哋之後慢慢再做得多啲，經歷得多啲嘅時候，你係會慢慢揾到屬於自己嘅答案，到底應該要點樣去處理自己嘅採訪時候嘅情緒。咁今日嘅 podcast 就嚟到呢一度。如果有興趣睇我哋報道全文嘅話，可以去大學士網站、IG 同埋 Facebook。今日嘅 podcast 就嚟到呢一度，多謝你。